大家好啊，又係楊主任嘅頻道啦，歡迎大家啊！楊主任而家咧就響3樓嘅中草藥園，響我身邊咧請到陳校長。早晨啊，早晨啊，楊主任。陳校長啊，我哋學校咧有一個咁靚嘅中草藥園，其實你點樣諗到話要整一個中草藥園嘅？咁咧呢一樣嘢咧就要講翻起我細個嗰陣時候啦。咁其實咧我細個嘅時候咧身體就唔係幾好嘅，咁啊成日都會咳啦，成日都會病啦。咁我媽咪咧就梗係好擔心我嘅身體啦。咁咧所以咧佢都好用心咁樣咧煲唔同嘅湯水咧去幫我滋補我嘅身體嘅。所以咧你見到啊今日陳校長咁身體健康就係全靠由細到大咧我媽媽嘅湯水嘅功效嚟㗎啦。哦，滋補湯水嗱，我呢度咧有2劑㗎嗱，嗰個叫做潤肺湯呢一個，咁啊裏邊咧有紅棗啦，有雪耳啦，呢度仲有我最中意嘅無花果啦，就喺我哋學校嘅中草藥課程裏邊咧都有介紹俾小朋友嘅。咁啊係啦，講開中草藥課程咧，我哋學校除咗中草藥課程全校嘅同學學之外咧，仲有中藥小農夫，就喺呢一度嘅園地裏邊咧種中草藥啦。仲有就科學室喎，科學室做乜嘢咧？做一啲嘅科學實驗，用科探嘅角度去睇中草藥呢件事。其實陳校長點解要做咁多嘢咧？咁我哋咧都知道啦，我國家咧係大力咁樣推動呢個中草藥啦，而我哋嘅特區政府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視呢一個中醫嘅發展嘅。咁係嚟緊咧12月咧，我哋咧亦都係有首間嘅中醫院咧，係將會係正式係開放，係去照顧我哋嘅有病嘅一啲嘅社會人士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咧，其實咧中草藥咧同埋中醫咧，唔單止係我哋嘅國粹，而且咧未來從一個科探嘅角度去研究呢一個中醫咧，亦都係將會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發展方向嚟。係啊，陳校長，咁啊，舊年我哋去青島嘅姊妹學校城陽區第2實驗小學進行交流活動喎，佢裏邊咧有一個好大嘅中草藥園啊！嗰次有咩見聞啊？嗰次就犀利啦！因為咧呢個祖國咧呢個幅員遼闊啦，咁啊即係地方就比較寬敞一啲嘅，咁咧嗰一個中草藥園咧真係令我大開眼界。因為咧佢咧青島嗰邊嘅姊妹學校咧，亦都得到國家嘅支持啦。其實咧佢亦都有一啲嘅專家咧去幫手咧去做佢哋嘅中草藥園嘅。咁入邊咧中草藥嘅物種咧不特止非常之豐富喎，咁而且咧姊妹學校嗰邊咧亦都咧用咗好多嘅心機咧去做一啲嘅教材啊，同埋一啲嘅展示咧，去幫佢哋嘅小朋友咧去認識關於中草藥嘅。咁咧我哋亦都好開心啦，咁啊更加深度咁樣去交流啦。咁亦都好多謝我哋姊妹學校嗰邊嘅支持啦，咁咧亦都係好慷慨咁樣咧，將佢哋發展咗嘅一啲嘅課程啦，同埋嘅教材啦，同埋佢哋一啲累積嘅一個養殖呢個中草藥嘅一啲嘅經驗同埋知識咧，都傳授咗俾我哋嘅。係啊，嗰次嘅姊妹學校嘅見聞真係大開眼界啊！成就一件事咧，其實有多方面嘅資源配合啦。好似呢個中草藥園咁樣，其實我哋都有捐款人嘅，校長係咪啊？冇錯，係啦，就係我哋咧就非常之感謝咧陳燦一博士教育基金咧，知道我哋學校想大力推廣中華文化，並且咧非常之重視小朋友嘅生活健康，去教小朋友一啲健康嘅知識，所以咧佢亦都係好慷慨咁樣咧，係捐款俾我哋咧去打造呢一個中草藥園嘅。哦，原來係咁啊！咁喺我面前咧有好多嘅中草藥啊，其實學生要認識晒佢啊，要應用啊，要食啊，定係點樣嘅咧？其實咧，我哋咧見到咧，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中藥嘅，咁我哋咧都會透過一啲嘅唔同嘅方式咧，去介紹小朋友去認識唔同嘅中藥佢嘅一啲嘅功效，從而咧去引出咧究竟咧我哋點樣可以防治疾病？因為我哋中醫咧最講究嘅咧就係治未病啦。呢一樣嘢咧，我亦都係非常之支持嘅，因為我哋學校咧向來係好重視我哋小朋友嘅身體健康。我哋希望咧透過呢個中醫藥嘅課程，真係入到去呢個課程入邊，令到小朋友咧從中掌握咧點樣可以保持自己身體健康嘅一啲小點子嘅。咁所以咧，我哋喺我哋嘅中草藥課程入邊咧，我哋都會引用中醫嘅望聞問切呢啲嘅技巧咧，引入去小朋友去認識中草藥嘅。
係。咁啊，由興趣開始，咁啊保養我哋嘅身體，保健身體。咁不久嘅將來，可能你會成為一個偉大嘅中醫師。多謝你啊，陳校長。咁啊，今日嘅傾偈咧到呢度啦。咁啊，下次我哋再嚟楊主任與你嘅頻道再見啦，好冇？好，我哋下次見，拜拜。